你個 app 再入要5秒，啲用家等3秒就走晒啦。AI 寫嘅 code 通常唔太注重效能，行起上嚟會比較慢，所以你要主動出擊，叫 AI 幫手優化個 app 嘅效能。首先，可以要求 AI 做圖片壓縮，同埋加入懶再入功能。其次，叫 AI 幫你做程式碼分割，唔好一次過再入晒。仲有，要減少畫面不必要嘅重新渲染，慳翻啲資源。記得提 AI 喺 API 請求度加翻快取，等數據讀得快啲。最後，將 CSS 同 JavaScript 檔案壓縮，縮細檔案體積。你可以用 Chrome 嘅 Lighthouse 工具去測量效能分數，將份報告俾 AI，叫佢幫你將分數推高到90分以上。AI 就會根據報告入邊嘅建議，逐一幫你修正問題。